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散巴咧係會講鬼故嘅，咁即將奉獻俾大家啦。即將開始啊！入。點解我哋做嗰個節目咧？你明知做一層調查做嗰啲咁嘅技術嘅。我哋散巴咧就一定要講鬼故嘅。Oh my god！我知，但係你都知我有幾多故事啦。我又知，然之後喺現場添。你喺現場咩？你喺現場嘛？梗係咪錯，呢個喺現場嘛？咁就專妹都有自己嘅故事嘅，呢個真係冇假㗎，真係真實故事，100% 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係我個 friend 咧，有一次喺我屋企嗰度打緊機，咁我就講我要沖涼先啊，因為好熱啊。嗰次我 college 20幾歲啦，咁我 friend 咧喺度打機嗰陣時咧，佢就我就講喂，我沖涼先啦，你喺度打機先啦。我話 OK 啦，咁我個房咧係對住沖涼房嘅，咁佢就冇為意啦。咁啱咧，佢又 feel 到有人企住喺隔離喎，但係佢又冇為意係點佢樣喎，即係諗住係你，就諗住係我。但係佢睇到咧個頭髮，佢 feel 到個頭髮係好長，咁我頭髮個頭髮咧係冇焦嘅，跟住嗰陣時候我睇到，喂你咁快嘅你，跟住就冇為意啦。但係佢聽到水聲啊，咁樣嚟啦，跟住佢就知道係靠我。咦，企住隔離係邊位咧？因為嗰陣時係5 PM 左右嘅時間，冇人喺屋企，除咗我上去嘅啫。但係如果我喺沖涼房，企喺隔離嗰個係邊個咧？跟住佢就發覺到嗰個就好似有飄過喺後邊，跟住佢就望一望個門口嗰度，睇到嗰個嘢飄過，跟住飄喺拉尾房啊！係個沖涼房嘅門仲係閂住，我仲喺沖涼房入邊。呢個咧，咁我沖完涼之後咧，我就講：喂，點樣啊？O 唔 OK 啊？其實想飲茶啦。飲茶？而家我飲完嘅啫喎，冇乜出啦，飲茶啦。OK 啦，我哋出去嗰陣時咧，就我擰轉面，就睇到個蝙蝠吊住喺個爆氣邊嗰度啦。蝙蝠係咩 ？Bat。跟住就佢載咗佢媽媽遠嗰陣時咧，佢就講：你冇驚啊，細佬，我同你講件事啊。你間屋後邊咧，我見到嗰個飄飄咧，飄咗你後尾房嗰度。就之後就我行過嗰陣時，我哋臨走行過嗰陣時咧，佢喺邊度我唔知啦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：你應該叫你媽媽 check 一 check 咯。跟住我 call 我嗰陣時佢先有嘢喺屋企喎，我個 friend 見到喎，飄住我，跟住同我講：有冇咁慢㗎，大佬？但你一嚟都係 feel 唔到嘅。我 feel 唔到啊，就係咁我 feel 唔到。跟就之後問咗個師傅咧，師傅就話：你個女咧，就你啦。係啦，我啦，就見即係喺媽媽嗰度咧講錯嘢。講錯咩？因為我記得我一次喺媽媽嗰度咧，喺我屋企附近嗰個媽媽咧，就我聞到好大陣味，咁個味係類似鮮花咁嘅，但係好重嘅。跟住我就坐低，我又唔為意啦，唔為意之中我就好大聲，因為嗰度先好多人，咁我諗住係人啊。咁你平時靜靜地你唔好講㗎嘛。咁媽媽咁多人咧，我咁啱坐低我擰轉，哇！識唔識咁濃味啊？真係領嘢啦。咁就領嘢，之前係得我聞到，嗰陣時我係咯出得夜街多，跟住又嗰陣時又傳咧講嘢嗰陣時，就擺翻咯，跟住問咗個師傅點啊嘛，我話佢其實咧就掟喺你咁後尾房嗰個呼靚魚嗰度，掟住咗鏡後邊度，所以你我 friend 望嗰時係見唔到。因為掟住個鏡入邊嗰度，咁之後佢聽聞我冇記錯啦，係佢有一個抱住個標，人咧係紅色嘅着住，
佢需要嘅嘢咧，就之前或者佢唔夠嗰啲金融警示去買通，咁就咁啱貼到，所以嗰個遮咧就燒咗把遮，燒佢需要嘅嘢，金融警示啊啲嘢就叫佢過住啦。咁係擇咗時間嘅事嘅。燒完之後咧，就上講就係離開啦。要俾咩嘢你就係咁樣去處㗎啦，唔仲搞啦。跟住佢就就 OK 咯。但我係應該要發夢，即係有可能佢會喺夢嗰度同我傾或者咩，但係我冇呢個意識啊。咁就完結啦嗰個故事。只一單嗰個應該係。係唔止一單，但係講住一單先。你嘅故事咯。係啊。道理啊，我記得你都有故事嘛，你講過嘛。有，一定有嘅。你同我去過 trip 啦，不過我未同你去過 trip 啊。係啊。我生活中咧，其實每一段時間都有會去同我朋友仔去 trip 嘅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發生喺我 college 嘅時間啦。我啱啱冇卜卜脆啦，而家都唔係咁卜咗啦，不 OK 嘅。呢個地方個個人都知嘅，就叫 Cameron Highlands。Cameron Highlands 咧有一笪地方咧係好大嘅，點樣講咧 ？SHP 嗰個名就叫 SHP， 不過 maintain 嗰度我唔會講全名㗎。So 咧嗰度嗰時候我哋去咧4個男仔4個女仔。So 我哋去嗰時候咧就係2趟車廂咯。一到咗嗰時候咧，我哋 check in 個房，嗰個房咧係好大嘅。一入到大門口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廳，轉左你就會見到頭房、二房、沖涼房，最尾嗰間房啦，直嘅。So 我住咧就係頭房啦。有少少奇怪就係我入門口嗰時候咧，叮當叮當開門嗰時候都有少少艱難，不過我避不無咁幾晚，點樣加埋飯？點樣加埋飯？我一轉鎖匙去加難開啲。OK，個鎖嘅問題。係啦，所以我就覺得係鎖嘅問題啦，因為個地方都幾舊㗎啦。不過咧，一入到去，我去到我房咧，我就有少少奇怪，因為我個房有一個好大嘅窗口嘅。我一開個窗口係對住個山嘅，唔會奇怪咩？咁環境關係啫。唔係，係對住個山，唔係對住個山。個山喺我面前，即時我爬出去咧，係掂到個山嘅地嘅。即使我係冇環境睇，我就對乜草一冚住晒喎。好清嘛 ，OK 嘛。Very green and very near， 我個手一伸出去就見到啦。OK。咁近個山啦。Okay, that's like. Oh my gosh, I didn't. No, but to me it's just the sun. But OK. 第二樣嘢，你一開你嘅衣櫃，第一樣嘢我都覺得好奇怪。係啦，有好多朋友都會講我好傻，不過你都入到去，你都住緊㗎咯。因為我一開個衣櫃，你見到咁大隻箱霸住個衣櫃，你都有少少奇怪嘅。呢個箱霸住個衣櫃，你有試下拆咗佢或者開一開佢？咁就最奇怪啦！嗰個箱咧冇地方俾你開，即時冇門口冇嘢俾你刮開啊！佢係成隻嘢入邊啫，又搬唔到，因為好大好重。So 佢係 fixture 或者係 fix 嘅，唔係放入去嘅。佢係喺入邊咗嘅，你一開你就見到嗰隻箱，不過你喐唔到，佢又開唔到啦。所以我朋友就同我講，可能佢嘅 design 有問題啦。咁我問佢你咯，閂咗個衣櫃咁樣擺低嘅嘢，我做我哋知嘅嘢咯。你有冇諗住去搬走？咁啊冇啦，因為成班都喺嗰度，其實幾靚嘅個環境。蘇到夜晚黑，成班朋友出街，梗係做乜嘢？玩 game 㗎嘛。蘇到夜晚黑嗰時候咧，我哋8個人坐住個廳嗰度搞好多嗰啲嘢。突然間我電話響，同埋我電話咧係由另一間大房嗰度出場。唔係你嘅房，唔係我房，我朋友個房嚟嘅。蘇我朋友個房咧係對住廁所嘅。所以咧，我一接電話一行出去，我就見到半隻好明顯嘅影啦，長頭髮，半邊身，着住白色衫，飄住汗。嗰啲有冇？聽到，真係我哋睇到下半身。其實下半身唔係咁清楚，不過我睇到個手。我見起啊，佬。跟住係跑住個，好彩佢唔係嗰種跑一下停啦，所以佢跑住個，我就有少少覺得係咪我眼花咯，因為已經生緊件嘢咗啦。
OK，sorry，我 echo 跟住。啊，所以一行出去我就講我眼花，點鬼知其實咧我一個朋友女仔咧係有第三隻眼嘅，所謂第三隻眼即是你可以見到陰陽眼啦，係啦陰陽眼，所以就另外一個好奇怪嘅眼神咯，所以我就知道其實我哋兩個見到同一樣嘢啦。然之後，所以 after that 我哋就打一個signal 俾我啲朋友講，我哋出去媽媽檔，因為冇可能係啦，咩嘢都係媽媽檔嗰度解決最好噶啦。所以我哋成大班就去到最近嘅媽媽檔嗰度坐低係咁傾咯。所以我一坐低我就問我嗰個 friend：你係咪見到一啲嘢？佢講其實咧，我真係見到半隻影喺個沖涼房嘅旁邊咁樣跑住過去咗隔離屋。穿咗個牆壁喺隔離度。What the fuck？ 聽嘛。之後你哋翻去。OK， 所以有年點都係要翻去嘛。我哋啲嘢喺嗰度，什麼就係新加坡嘢，嗰個地方係咁高 ，camera 係靚實。所以一翻到去，阿媽就講女人係陰，男人係陽。所以我啲男仔就鬆媽剝晒衫褲，鎖住個門，跑晒成間屋公豬啦。出翻嚟先，我哋女仔入去咯。不過因為驚過龍啦，所以鬆媽人就逼住一間房瞓地下、瞓床一齊瞓咯。咁多晚都喺一齊瞓？叫你嗰邊咁啊？我哋住2晚，2晚都係2晚一齊瞓，2晚都一齊瞓。所以嗰個 incident 之後，2日入邊有咩事發生？其實就冇咩事發生，都好平靜啦，因為已經陰氣已經出晒嚟啦。嗰啲陽光散晒咗。但係點解你開個門嘅時候，所以你開個 cupboard 嘅時候，你見到嗰個盒嗰度，你有冇同你嘅 friend 講先？有，我 friend 就講可能佢嘅design 嗰時候青春嘛，青春即是冇腦，因為太 naive 咗，又 still inexperience，冇咩經驗。所以就比較但係你都唔好知個盒係你都唔懷疑嘅咩？嗱，嗰啲盒嚟嘅喎。但係我覺得佢開唔到門嗰一刻都走啦。唔係開到門鎖，all building is fine，但如果你開個 cupboard 嘅時候，然之後有嘢入邊，你冇，但係 surface warning、second warning 跟住 reflex everywhere 啦。我開咗窗口都係咁樣掂㗎啦，係咁先啦，大佬。中住。係啦 ，so OK 啦。都係嗰個經驗咯，另一個經驗喺第二個地方嘅就另一集先講啦。係啦，今日就新發新包，從你哋講2集先，2個 sorry 先。如果你哋想知嘅話咧，就從我哋講一講聲，咁我哋考慮幾多個 like？1000個 like。1000個 like， 最緊要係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。跟住我哋會接第2 part，仲更加恐怖嘅嘢可以同你哋分享。或者你有咩故事嘅話，想同我哋分享，一齊講啊都可以嘅，其實係一齊同我哋錄嚟分享俾大家知。今日到此為止，拜拜。